2026年7月31號，香港市場失當行為審裁處頒下一份裁決，裁定田生創建創辦人、前集團執行主席潘田生內幕交易罪成。佢當時手上揸住嗰單消息，背後係一宗為公司帶嚟11億5千萬現金嘅交易，罪成兩個字。然後呢？然後乜都冇發生過，冇人扣住佢，冇囚室，冇還押，連記者都影唔到佢行入邊度，因為根本冇一個入去嘅畫面。條新聞出咗，收咗工就係咁。你可能會諗，咁係咪罰得好重呀？都未係，連罰幾多都仲未定。審裁處淨係講咗一句制裁同相應命令，稍後日期先裁定，判咗罪。但暫時一啲嘢都冇發生。而喺呢一日之前嘅44日，另一個香港人聽到過差唔多一句嘅說話。2026年6月17號，西九龍裁判法院，一個80歲嘅老人家，著住件深藍色風褸，喺法庭度慢慢企起身，冇人扶佢，佢自己行，一直行，行入後面嗰道門，由頭到尾一句嘢都冇講過。呢個人叫黃百鳴。嗰日開庭其實好短，佢嘅律師申請撤銷擔保，裁判官高偉雄批，就係咁。80歲人20萬保釋金唔要啦，即時服刑。你要知道佢係有得揀訂，佢完全可以繼續保釋，慢慢等上訴，但佢揀咗自己行入去。同一款罪名內幕交易，一個今日仲喺懲教所裏面，一個連法庭門口都冇企過。哇，仲有樣嘢你可能唔知，呢兩個名潘權生、黃百鳴40年前係死對頭，咁究竟點解會咁？講真，答案唔喺個法官度，答案係一條2003年寫落嘅法例入面，而呢條法例決定咗佢哋兩個由第一日開始就冇行過同一條路。呢個故事要由1978年講起，嗰陣嘅黃百鳴唔係咩電影人。佢喺洋行做經理，一份好穩陣嘅工，但佢心思思走去拍咗人生第一部戲，叫《漩渦》。戲係拍完咗嘅，但佢當時根本唔知道電影拍完之後仲有幾多嘢要做，後期、發行、上畫、拆賬，佢全部唔識。結果好簡單，賠本。賠完之後，佢做咗一個決定間製作公司解散。跟住佢做嘅嘢先至係最癲嗰樣，佢連洋行經理嗰份工都辭埋，走入家寶電影公司，由零開始做咩？做場記、搬道具，做埋編劇、製片、副導演。你諗下呢個畫面，一個做開洋行經理嘅人蝕晒錢，公司執埋，然後走去片場搬道具，搬咗成年幾。佢唔係去體驗生活。佢係要搞清楚一件事，部戲究竟點樣由零變成一盤生意。搬咗1年幾道具之後，1979年佢同麥嘉、石天一齊開咗間奮鬥影業。不過講真，喺呢間新公司裏面，佢攞到嘅數字細到你可能唔信。1979年嘅奮鬥影業其實好散，拍嘅係民初諧趣功夫片，唔上唔落。轉捩點係金公主院線，金公主有戲院但冇片，睇中咗奮鬥。1980年注資改組新藝城，就係咁出世。而黃百鳴喺新藝城持股9%，9%唔係90%，係9%。佢負責宣傳部，呢個位好多人搞錯，一講新藝城，個個都當黃百鳴係老細。但實情係新藝城係3個人加一個金主，麥嘉、石天、黃百鳴，背後係金公主嘅雷國坤，而雷國坤喺頭3年就掟咗成億港紙落去，黃百鳴係入面最細嗰份。咁佢有冇做出嘢？有，而且做得好大。1982年最佳拍檔，票房2700萬，呢個數字係咩概念？同期上映嘅少林寺、龍少爺、18般武藝全部俾佢壓過。呢部戲直到今日仍然係香港入場人次最高嘅港產片。一個蝕到解散公司走去搬道具嘅人，
4年之後做出全港最旺嘅戲，但就喺呢個時候，同一個年代，同一個香港，另一個人準備入場，而佢入場嘅方式同黃百鳴完全係兩回事。潘鑑生，鐘錶商人潘錦溪嘅仔，排第4，佢個家世係點？咁講啦，佢胞子潘金翠嫁咗俾東亞銀行主席李國寶。1978年同一年，黃百鳴喺片場搬緊道具嘅時候，潘川生大學畢業返香港，入咗自己老豆間鐘錶行。2年之後，1980年，佢成立咗迪生創建，佢做嘅生意同電影完全冇關係，鐘錶、珠寶、時裝、高檔零售，佢做嘅係代理。將國際名牌一個一個搬入亞洲，美國嘅 Polo Ralph Lauren 香港代理權係佢先攞到。2005年，英國百貨 Harvey Nichols 都係佢引入嚟開喺中環置地廣場，香港人俾咗個花名佢，名牌潘。咁一個做名牌零售嘅人，1984年做咗個決定，同佢盤生意八竿子打唔埋。1984年2月10號。潘喬生想搞電影公司，佢係咗好友岑建勳傾，岑建勳跟住讀埋影壇大哥大洪金寶入嚟，個名叫德寶，係洪金寶提議嘅，3個人夾份，而股份係咁分嘅，潘鑑生60%，洪金寶25%，岑建勳15%。你記唔記得黃百鳴喺新藝城係幾多？9個巴仙。一個做咗6年，由搬道具做起，攞到9巴仙。一個第一日入場攞60，而且潘卷生有嘅唔止係錢，佢跟住去攞嘅嗰樣嘢係直接打到新藝城身上。1985年夏天，德寶做咗一件事，租用邵氏院線成立德寶院線，即係話佢一次過攞到成條發行網，當中4間龍頭戲院。翡翠、文華、黃金、寶星係當年最旺嗰批，有咗院線，德寶即刻發大。跟住嘅事就有啲敏感啦，有講法話德寶前後從新藝城挖走咗一批導演，高志森、馮世雄、余仁泰、梁普智、姜大衛，再加上洪家班嘅班底撐住。到咗80年代中，格局定咗嘉禾、新藝城、德寶三分天下，而黃百鳴同潘乾生就係喺呢張台嘅兩邊。呢兩個人喺80年代爭嘅係票房，30幾年之後，佢哋喺法庭爭嘅係自由。行返嚟2017年嗰陣嘅黃百鳴係天馬影視文化控股嘅董事局主席，呢間公司2012年上創業板，2015年轉主板。佢同啲仔女透過一間叫 Honor Grace 嘅公司揸住股份，講白啲，佢係大股東，佢係主席。間公司實際上係佢頭家。2017年8月18號發生咗一件事，一間叫 Nice Rich Group 嘅公司同 Honor Grace 簽咗份備忘錄，內容係 Nice Rich 有意購入天馬嘅股份，價錢每股0.319蚊。呢個數字你記住佢。成單嘢由頭到尾就係圍住呢個數字轉，備忘錄簽咗，即係傾緊，傾緊即係未成事，市場亦都唔知。而佢後來叫個妹入貨嘅價位係0.2以下，跟住嘅1個月，黃百鳴開始開支票。我要講清楚，開支票呢件事本身一啲問題都冇，親兄妹之間過數好平常。佢後來喺庭上都解釋過。錢係用嚟處理包底喺內地嘅物業，有問題嘅唔係支票，有問題嘅係日子。9月25號，Nice Rich 過咗1000萬誠意金俾佢，誠意金3個字唔使解啦，即係話呢單嘢唔再係傾下咁簡單，對方係認真揀。而就喺收到誠意金嘅同一日，唔係第2日，唔係下個禮拜，黃百鳴開咗張50萬支票俾個妹黃潔珍。跟住9月27號再50萬，10月4號再50萬，10月10號再50萬，前後大約200萬。中間仲有一日好關鍵，9月17號天馬短暫停過牌，黃百鳴要對外確認有獨立第三方有意購入公司股份。
即係話佢自己好清楚呢單嘢去到邊，但支票只係一半。真正令佢後來企唔穩嘅係支票之後嗰啲字。呢一段我逐隻字讀俾你聽，因為呢啲唔係我作嘅，係後來喺法庭上呈堂嘅 WhatsApp 信息原文。黃百鳴打俾個妹，明天低過0.2盡買，另一次收市前買。你停一停諗下，明天係時間，低過0.2係價位，盡買係數量，時間、價位、數量三樣齊。而講呢啲嘢嘅人係間上市公司嘅主席。同一時間，佢個袋入面揸住一份備忘錄，寫住對方肯出0.319，叫人喺0.2以下入貨。自己知道有人肯出0.319，中間嗰條罅差唔多60%。妹妹黃潔珍照做，前後買入約160萬蚊嘅天馬股份。同年10月，天馬正式公佈 Nicerich 購入公司58.71已發行股本，價錢就係每股0.319，並且對餘下股份作出強制性無條件現金要約。同一單交易，黃百鳴出售控股權益，作價4億8600萬，而個妹嗰邊帳面上獲利大約103萬。呢個103萬後來法庭拆得好細，實際落袋嘅約99000，其餘約93萬係名義上嘅利潤。你記住呢個99000，後面判刑嗰陣會再出現。一單4億8600萬嘅賣盤，一個103萬嘅戶口。2年之後，另一邊有個人收到一個大好多嘅消息。2019年11月20號，美國支付巨頭 PayPal 宣布以大約40億美金收購一間叫 Honey Science 嘅公司。Honey 係做網購優惠平台嘅。呢單嘢同香港有咩關係？關係大過你想象，因為喺關鍵時間，犧牲創建手上揸住 Honey 2483萬股，佔 Honey 已發行股本大約3.73%。而呢件事市場上冇人知，點解冇人知？呢個位好精彩。TerraSun 創建嘅財務報表裏面，呢筆投資係入咗帳嘅入喺其他金融資產下面嘅非上市權益證券。即係話數字係喺度，但由頭到尾冇提過 Honey 呢個名。你就算揸住份年報逐頁揭，你都唔會知道呢間香港零售公司同一間即將俾 PayPal 用40億美金買起嘅美國初創有咩關係？11月21號，潘貢新知道咗，審裁處後來喺裁決入面用咗一個佢自己講嘅形容詞。佢話呢個消息係天大喜訊 ，Wonderful News。審裁處點形容佢當時嘅狀態？十分雀躍，十分積極。而佢做咗一件好即時嘅事，佢當場計咗條數，計出呢單交易會為川生創建帶嚟大約1億2000萬美金嘅利潤。1億2000萬美金。呢個人一收到消息，第一時間唔係開會，唔係曳律師，係計數。而且計得好快好準，佢計出咗1億2000萬美金，但佢跟住做嘅嘢先至係全單嘢嘅關鍵，因為佢冇即刻買，佢等咗7日，而佢等嘅嗰樣嘢好 specific。11月28號呢日係咩日子？呢日係禁售期屆滿嗰日，上市公司董事有段時間唔准買賣自己公司股票，呢個叫禁售期。潘權新等到呢個期一完，當日就開始入貨，之後由11月28號到12月19號前後13個交易日，佢透過旗下嘅 Equity Advantage Limited 買入合共2756500股恒生創建股份，大約佔公司總股本0.7%，平均買入價大約3.62蚊，總作價大約1029萬。而市場仍然唔知道 Honey 呢件事，要幾耐先知？7個星期，由11月21號潘權新知道，去到2020年1月9號公司先出公告，中間隔咗7個禮拜。1月8號停牌，1月9號公佈，1月10號復牌，股價當日最高見5.52蚊，收市5蚊，比停牌前升咗33.3%。
同一個對比擺埋一齊，一個叫人買，一個自己買，一個160萬，一個1029萬，一個等妹妹落單，一個等禁售期完，兩單嘢聽落一模一樣，但由呢一刻開始，佢哋兩個行嘅路分咗叉。黃百鳴嗰單行嘅係最傳統嗰條路，刑事檢控，證監會落傳票告佢一項罪慫使或促致他人進行內幕交易。案件排上東區裁判法院，主審係裁判官高偉雄。呢個係一場正正經經嘅刑事審訊，控方係律政司外聘嘅資深大律師陳正龍，加埋大律師蕭錦濤，辯方係資深大律師謝華淵，有證人，有盤問，有自辯，中間仲打過一場案中案，專門就一件事拗啲 WhatsApp 訊息，究竟可唔可以呈堂？辯方嘅立場係唔可以，而法庭最後點裁？法庭認為證監會人員嘅取證過程確實侵犯咗黃潔珍嘅憲法權利，但屬於純粹誤解法例，冇惡意，所以批准呈堂。即係話呢啲訊息差啲入唔到庭，差少少。辯方仲一度申請過禁言令，想禁止傳媒報道涉案嘅 WhatsApp 內容，之後自己撤銷咗。呢啲全部都係刑事程序入面會發生嘅嘢，有攻有守，有得拗，有得上訴。而潘鋼生嗰邊，佢去嘅唔係裁判法院，甚至唔係高等法院，一個入咗審裁處。佢去嘅地方叫市場失當行為審裁處，英文縮寫 MMT。而我要老實同你講一句，呢度唔係一間法院，佢係一個審裁機構。點組成？由1名法官加2名非司法成員組成。呢2個非司法成員唔係法官，即係話坐喺上面判你嘅3個人，只有1個係法官。跟住仲有幾樣嘢同刑事法庭差得好遠。第一，冇訂立證據規則，刑事法庭嗰套呢件證物咁樣攞返嚟可唔可以用嘅嚴格門檻喺呢度唔係咁運作。你記唔記得黃百鳴嗰場案中案？喺 MMT 呢種仗好難咁樣打。第二，用民事嘅舉證準則，刑事係毫無合理疑點，即係要證到冇得拗；民事係相對可能性，即係邊個講法比較有可能，門檻低咗。第三，可以接納自我入罪嘅證供。喺刑事法庭，你有權保持緘默，你講嘅嘢唔可以攞嚟自己害自己。喺呢度唔同，咁你可能會諗，門檻低咗，規則鬆咗，仲要3個人入面得1個係法官，咁豈唔係更加大鑊？呢個就係全條片好少人知嘅嗰個位，而呢個分別直接決定咗一件事。2003年4月1號，由呢一日開始，香港嘅證券及期貨條例做咗一件事，打擊內幕交易變成2條路，一條民事，一條刑事。行內叫雙軌制，民事嗰條就係去 MMT， 咁 MMT 判得咗你啲咩？佢手上有呢幾樣嘢，交出所賺取嘅利潤，你賺咗幾多，嘔返出嚟，停止及終止令唔准你再做同一樣嘢，冷淡對待，另一段時間之內禁止你參與香港證券市場，撤銷出任公司董事嘅資格，一段年期之內唔准你做董事。聽落幾辣，錢要嘔，市場入唔到，董事做唔成。講到呢度，你可能覺得咁即係走精面啦。慢慢仲有一樣嘢未講，你有冇發現上面成張清單冇一樣係監禁？唔係通常唔判，唔係呢單情節輕所以唔判，係呢個機構本身就冇監禁呢個權力，俾你入到去，佢最重都判唔到你一日監。而另一條路刑事係點？證券及期貨條例第303條，內幕交易一經刑事定罪，經簡易程序，最高監禁3年，罰款100萬；循公訴程序，最高監禁10年，罰款1000萬，10年。所以你再睇返呢2個人，黃百鳴去咗有監禁權嗰條路，判囚5個月。潘鋼生去咗冇監禁權嗰條路，
由第一日開始，坐監呢兩個字就唔喺張餐牌上面。呢個唔係法官心軟，呢個唔係人情，呢個係佢去嗰個地方根本冇呢件工具。咁問題就嚟啦，邊個決定你行邊條路？程序係咁嘅，第一步，證監會初步轉介，證監會查完之後，會將個案轉介出去，並且提出應該行民事定係行刑事。第二步，複核同最終決定，呢一步先至係關鍵，而且兩條路交去兩個唔同嘅人手上。行刑事由律政司司長複核作最終決定，行民事由財政司司長複核作最終決定。即係話喺你真正企上法庭之前，已經有人幫你揀咗一條路，而呢個決定會用律政司嘅檢控指引去衡量證據充唔充分，符唔符合公眾利益。仲有一條好重要嘅規定，喺條例第283同307條入面，同一個行為唔會雙重受罰，即係話你唔可以喺 MMT 俾人罰完，再攞返你去刑事法庭判監。一條路揀咗，另一條就刪咗。呢個就係我一開始講嗰句，答案唔喺個法官度，去到法官面前嗰陣，其實個框已經定咗，法官只可以喺呢個框入面判。高偉雄手上有監禁權，所以佢要諗判幾耐。MMT 手上冇，所以佢連諗都唔使諗。咁點解黃百鳴嗰單行刑事，潘建生嗰單行民事？我要好老實咁講，呢個決定嘅理由從來冇公開過，證監會冇解釋過，我唔會喺度作一個原因俾你聽，我只能夠講一件事實，兩個決定換嚟兩種人生。不過如果你以為佢就此冇事都未係，第一，制裁仲未判，7月31號嗰日，審裁處只係裁定罪成，至於實際制裁同相應命令，審裁處講明稍後日期先裁定，即係話交幾多錢、冷淡對待、令幾耐，仲做唔做得董事，今日全部係空白。第二，仲有另一條戰線，早喺2025年2月，證監會已經另外喺高等法院對潘權生同 Equity 展開咗法律程序，要求係咩？要求佢哋交代所賺嘅款額、利潤或者利息，同埋或者按法院指示支付賠償，即係話 MMT 嗰邊喺度計，高院嗰邊都喺度計，所以零監禁呢3個字，準確嚟講應該係咁讀，唔使坐監，唔等於冇事。但反過來講，所有可能落嚟嘅代價入面，冇一項係自由，制度歸制度。但兩個人喺法庭度講過乜嘢，先至真係睇到分別。2026年5月22號，東區裁判法院裁判官高偉雄讀判詞，讀咗差唔多3個鐘，而全場最令人記得嘅係黃百鳴自己喺庭上嘅解釋。佢點解釋？第一件事，啲支票，佢話開4張支票俾個妹，係為咗處理胞弟喺內地嘅物業，同買股票完全冇關係。第二件事，點解佢覺得單嘢會吹？佢話天馬之前試過2次俾人收購，2次都失敗，而今次佢只係派咗員工代表去傾，自己冇落場，所以佢當時真心以為呢單嘢多數又係不了了之。第三件事就係呢一件，後來成為咗全案最出名嗰句，啲 WhatsApp 信息點解？佢話佢係講反話，盡買嘅真正意思係唔好買。佢仲解釋咗個出處，細個嗰陣個妹好鍾意喊，佢就會反過嚟講，叫佢盡情喊，咁樣個妹反而會收聲。佢話係因為個妹一路追問股票嘅事，追到佢好煩，佢先用反呢種方式回覆。一個80歲嘅人喺刑事法庭上面向法官解釋自己細個係點氹個妹唔好喊，而高偉雄嘅回應係8個字，既荒謬又牽強。法官點拆佢？佢話唔同家庭有唔同溝通方式，呢個明白，但面對面講嘢，人哋可以憑你嘅語氣、你嘅表情去判斷你係咪講反話。用信息睇唔到，你打盡買出去，根本達唔到令個妹知難而退嘅效果。再落一重，
黃百鳴身兼多間上市公司主席，面對呢類問題必然會謹慎處理。任何一個理性嘅上市公司主席，法官強調係任何一個都唔會喺信息入面同屋企人講，可以喺某個價位大量買入自己間公司嘅股票，不接納，證供全部唔收，罪成。裁決之後就到求情，而求情嗰日講出嚟嘅嘢先至最令人唏噓。同一日下晝，黃百鳴透露咗一件之前冇人知嘅事，佢早前患過癌症，而家已經康復。跟住第二件事更加意想不到，佢話自從呢單案出庭之後，佢受到過恐嚇，令佢非常擔心。第三件事，佢話佢決定退休之後嘅日子多做善事，同埋經營自己個 YouTube 頻道叫百鳴哥。辯方喺庭上係咁講嘅。黃百鳴而家主要嘅活動就係做善事同埋經營呢個頻道，佢非常享受唱歌嘅時刻，對佢嚟講可以減壓。一個做咗城市電影、開過新藝城、開過天馬嘅人，80歲喺法庭度講：我而家靠唱歌減壓。辯方仲補充咗幾點，黃百鳴唔係因為貪念犯案，只係回應個妹嘅要求。被控之後，佢已經暫停咗大部分善事被見傳媒。案件由證監會啟動調查計起，已經超過8年。而辯方仲呈上咗一封求情信，寫信嗰個人喺香港電影圈嘅份量唔細過黃百鳴。寫信嘅人係邵氏電影高層樂業玲。信入面嘅意思好清楚，黃百鳴喺電影業有歷史性嘅貢獻，應該考慮佢一生嘅功績，從輕發落。辯方最後嘅請求就一句，請處以非監禁式刑罰，案件押後等判刑。6月9號判刑嗰日，高偉雄講嘅嘢前半段同後半段完全係兩個方向。先講前半段，法官認同而且用詞唔輕。黃百鳴對香港電影業作出嘅貢獻毫無疑問非凡，佢年事已高，重犯機會唔高，本案所涉及嘅利益亦都唔算十分龐大。你聽到呢度會覺得咁應該唔使坐監啦。跟住就係後半段，法官話內幕交易嚴重損害公眾對證券市場嘅信心。至於辯方求情嗰啲聲譽受損，承受心理壓力，法官點回應？佢話即使被告背景良好，本案已經令佢聲譽嚴重受損，構成心理壓力，但呢啲並不構成判處緩刑或者社會服務令嘅理由。即係話你嘅貢獻我認，你嘅年紀我認，你嘅痛苦我認，但唔可以用嚟換自由。量刑以9個月監禁作起點。扣減考慮案件延誤同埋黃百鳴一向熱心公益，最後5個月。另外就犯罪所得利益罰款99,720蚊。你記唔記得第2章嗰個數？個妹實際落袋約99000，罰款金額就係對住呢個數，再加向證監會支付約374000蚊訴訟同調查費用。當日獲准以20萬保釋，等候上訴。而同一段時間，潘權生嗰邊由頭到尾冇喺鏡頭前面講過一句。時間返去2024年10月，證監會宣布喺市場失當行為審裁處對潘權生展開研訊程序嗰日，紅磡創建當日就出咗公告。公告嘅內容好硬，潘氏父子強烈否認對二人所作嘅指稱，會全力喺研訊程序中抗辯。公司亦否認對公司所作嘅指稱，正在諮詢法律意見。之後就係一句，事件已經進入司法程序，不再置評。冇記者會，冇自辯片段，冇解釋支票，冇解釋信息，因為本身就冇呢啲嘢要解釋。一路去到2026年7月31號，而裁決出嚟嗰陣，有一個位好值得留意，佢個仔潘冠達甩身。審裁處點講？審裁處認為潘冠達無需為公司嘅違規行為負責，因為佢有合理理由依賴佢老豆潘權生同其他高級管理層對呢啲股價敏感資料所作出嘅評估。但你將呢句話反過嚟讀，就會見到另一樣嘢。
審裁處同時裁定，公司之所以違反披露規定，係歸咎於潘全新蓄意唔將呢個內幕消息告知包括董事會在內嘅其他人員，直到公司喺2019年12月底收到交易文件，其他人先知道發生咩事。蓄意兩個字係審裁處落嘅，所以你睇兩邊，一個上庭自辯，解釋支票，解釋反話，解釋童年點氹個妹，一個由頭到尾一句都冇公開講過。兩單案，兩種姿態，而結局喺44日之內，先後揭盅。6月9號判刑當日，黃百鳴獲准以20萬保釋等候上訴，即係話佢當日可以行得出去，而佢確實行咗出去。個仔同班朋友喺門口等，一行人上車，全程低住頭，避開晒啲鏡頭。8日之後，6月17號，西九龍裁判法院。佢自己返嚟，住件深藍色風褸。當日開庭好短，辯方企起身申請撤銷擔保，但係呢一日之前，佢已經做咗一件事。佢用書面通知咗法庭，信入面講兩樣嘢：第一，佢會繼續提出上訴，要推翻定罪；第二，佢現階段決定撤銷保釋申請，同意即時服刑。呢兩句擺埋一齊，你細心睇下係咩意思？佢冇認罪，佢到今日都仲覺得自己唔應該罪成，佢仲要打落去。但同一時間，佢唔要嗰20萬保釋，唔等啦，即刻入去坐。高偉雄下令撤銷擔保，黃百鳴一句嘢都冇講，行入囚室。80歲，上訴仲喺度打緊，自己行返入去。而44日之後，另一邊出裁決。7月31號，市場失當。行為審裁處頒下裁決，潘乾新同 Equity Advantage Limited 喺掌握有關一項最終會為田新創建帶嚟約11億5千萬現金交易嘅內幕消息情況下，就公司股份進行內幕交易罪成。同一份裁決入面，審裁處亦裁定田新創建因為潘田新嘅蓄意行為違反咗披露內幕消息嘅規定，而同一日，證監會有個人講咗一句嘢，呢句嘢透露咗佢哋下一步講嘢嗰個係證監會法規執行部執行董事大林 Michael Duinan。佢講咗咩？佢講證監會會繼續果斷打擊內幕交易同公司披露失當行為，以防呢啲行為削弱市場廉潔、穩健同投資者信心。呢句嘢表面上係官方套語，但你將佢同一樣嘢擺埋一齊睇，味道就唔同。審裁處喺同一日講咗另一句，制裁同相應命令稍後日期先裁定，即係話7月31號嗰日只係打完上半場。所以講到呢度，我哋可以問一條好簡單嘅問題：今日2026年8月1號，佢哋兩個分別喺邊？黃百鳴刑期由6月17號起計5個月。今日係8月1號，即係話佢而家仲喺懲教所裏面，而同一時間高等法院嗰邊佢就定罪同刑罰提出嘅上訴仍然喺度進行緊。呢個位我要講清楚，佢單案未終審，上訴結果係咩？今日冇人知。潘劍生佢喺屋企等緊制裁聆訊，交幾多錢？有冇冷淡對待令？仲做唔做得董事？全部未定。同一時間，仲有另一條戰線喺度行緊。2025年2月開始，證監會已經另外喺高等法院對佢同 Equity 展開法律程序，要求交代所賺嘅款額、利潤、利息同埋或者按法院指示支付賠償。一個喺懲教所，一個喺屋企等訊。感嘆世界呢3個字係咪真係咁準？老實講，都唔可以話佢完全冇事。睇下 MMT 手上可以出嘅嘢，交出所賺取嘅利潤，錢要嘔返出嚟。冷淡對待令，一段時間之內唔准你掂香港證券市場，撤銷董事資格。一段年期之內唔准你做上市公司董事。高等法院嗰條數，賠償、利息另計。一個做咗40幾年生意，由鐘錶做到 Harvey Nichols 嘅人，
如果真係唔准做董事，唔准參與市場，你話重唔重？但係你將成張清單由頭睇到落尾，你會發現一件事，入面每一樣都係錢或者係資格，冇一樣係自由。所以講返最初嗰條問題，點解會咁？我哋行返去80年代，新藝城1991年結業，德寶1992年結業，兩間鬥足成個80年代嘅公司，差唔多同一時間死。嗰個年代真係好癲，三大公司嘉禾、新藝城、德寶互相挖角，互相搶院線，互相鬥開劃日子。黃百鳴喺新藝城搏到出面，潘錦生喺德寶砌到出面。啲人以為佢哋鬥嘅係邊個？部戲收得多。而家反轉頭睇，30幾年之後，佢哋兩個名喺44日之內，先後因為同一款罪名上新聞，一個瞓緊監倉，一個等緊發落。咁究竟邊個蝕得多啲？我唔識答，但我識講兩條數。一個計錯咗個妹嘅戶口103萬，落袋99000，換咗5個月自由，80歲入冊，上訴仲喺度打。一個計啱咗1億2千萬美金，當場計出嚟，準到冇得彈，等到禁售期完先落單。13個交易日買足，分別唔係邊個計得準，分別係邊個坐低嗰張凳。一張凳有監禁權，一張凳冇，呢個先係全單嘢真正嘅答案。唔喺法官度，唔喺律師度，唔喺你有幾多錢度，係喺2003年4月1號，有人寫低咗兩條路，咁最後留一條問題俾你。同一種行為，因為行咗唔同嘅程序，換到兩種完全唔同嘅代價，呢個係制度嘅精準。因為兩單嘢情節本身就唔同，定係制度嘅漏洞？因為總有一條路係冇監倉嘅。我真係冇答案。呢條題目留返俾你，歡迎喺留言度講下你點睇。如果你想睇多啲呢類香港嘅真實故事，記得訂閱同開埋個鈴鐺。我哋下條片再見。